哇！美團嗰拼好飯咧，近排真係好火啊！平時20-30蚊嗰啲外賣咧，而家10零蚊甚至幾蚊雞都有啦。咁平，究竟點做到嘅咧？嗱，今日咧就等我同大家一探究竟。咁為咗驗證外賣同埋堂食有冇區別，我哋先隨便揾一間點個外賣，跟住再入去點一份對比下。咁啊食咩好咧？食個雞啊！湛江私房雞、手撕雞加燒鴨加米飯加椰子雞湯都係14個2咋，到店都係10蚊雞啫喎，直接點呢個，寫住係預計半個鐘之後送達。前面那個停車場啊，就這一份嗎？哦，OK， 外賣到啦，係有呢個手撕雞拼燒鴨，再加呢個椰子雞湯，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即刻入去點一份對比下。呢間係嘛？湛江私房雞，一隻隻掛住喺度喎。要一個手撕雞加那個燒鴨。那我們點外賣的是大份還是小份呢？小份。那我也要一份小份。呢度係15，外賣加埋配送費加埋湯都係14個幾。老闆啲手法好純熟喎。哦，嚟啦，咁啊對比下啦喎。呢一份咧係點外賣嘅，呢份咧係堂食嘅。份量方面咧就差唔多嘅啫。啲手撕雞真係幾好食。OK 喎，真係，哇！啲燒鴨汁啊，滲喺啲飯嗰度咧，好香，好正。燒鴨都 OK 嘅。老闆，這個湯是免費的還是點樣？其實呢度整體環境都 OK 啊，乾淨企理。而家已經點幾鐘啦，啲人都已經食完飯啦。老闆，燒鴨那些是自己燒的嗎？那為什麼能做到這麼便宜？10塊錢一個套餐。哦，那10塊錢有錢賺嗎？薄利多銷是吧？即係講真話，10蚊一個飯邊度揾啊？雙拼添，叉雞都20蚊啊！而家我哋美團啲騎士都喺度食嘅。大哥，你也是用拼好飯嗎？老闆，那我就直接用這個核銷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支付咗之後咧，就直接係喺呢度攞餐就 OK 嘅，後俾錢都 OK 嘅。講真啊，10蚊嘅一個套餐，仲有湯飲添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嘅。其實拼好飯咧並冇啲網友講得咁不堪嘅，人人都喺度踩拼好飯，但係人人都喺度用拼好飯。而家拼好飯咧上線有一個品質堂食嘅標籤，美團搜索拼好飯578咧，進入呢個活動頁面，即刻可以篩選出附近嘅品質好店㗎啦，大家可以放心食。